2個月前搬嚟呢一個地方，呢個地方叫做沙頭角新村。係啦，我係做 freelance 啦，咁我工作時間亦都唔係即係 regular 咁樣朝9晚5，咁所以就算我住到即係所謂咁僻，咁其實時間上我都有個控制權喺度咯。咁呢一間屋咧係一間近100年歷史嘅客家老屋嚟嘅，咁係一間青磚牆同埋瓦片頂嘅一間屋咯。咁我而家住緊呢個地方咧，大概300尺啦，咁租金咧比起公屋富戶貴少少啦，幾千蚊咁樣樣咯。咁我細個喺九龍灣大嘅，咁住嗰個地方隔離就係觀塘道，所以由細到大咧都係聽住啲車聲咁樣瞓覺。咁始終呢個客廳講緊係得100尺度咁樣，咁你又要做工作室啊，又要休息啊，又要做廚房啊，咁所以我哋就要諗一啲方法去揀翻開少少廚房同埋做嘢嘅位置咯。有少少反叛嘅，我諗係因為我爹哋媽咪都係一個幾現實嘅人嚟嘅，咁佢哋其實即係都會有陣時都會話啊，你做乜唔即係努力啲工作揾份全職啊，儲錢啊，買樓啊咁樣樣嘅，有陣時都會話你呢啲80後唔會買到樓㗎啦咁樣樣。人生係咪淨係得呢一個選擇呢？其實係咪有第二啲方法去生活呢？當我開始住咗我哋所謂鄉郊嘅地方之後，我就發覺哦，即係香港嘅鄉郊其實係真係好適合人去住咯。所以我諗我而家之後如果要再搬嘅話，我諗我都冇辦法可以搬翻去城市裏邊去居住咯。我諗住整一個叫 hummus 嘅，都係一個醬嚟嘅，咁就係用鷹嘴豆加埋啲蒜頭啊、香料啊 blend 埋一齊去做嘅一個醬。間屋有個特色嘅，就係我會將啲冇用嘅膠盒就擺晒喺雪櫃裏邊，因為屋其他地方冇位擺，咁雪櫃係一個最好嘅 storage 嘅空間。喺呢一個空間係一個非常重要而實用嘅物件。住呢啲地方咧有個問題就係咧黐咗少少麵包碎喺度啦，啲蟻係會好快出現咯。呢間屋嘅空間我覺得都好足夠嘅，因為我哋一打開門出邊就有咁樣我哋叫弄堂嘅位置，咁所以一起身一朝早就可以衝出去，一開門你就會覺得哇好舒服啊咁樣樣。城市佈滿高牆，通常一起身就會想落嚟呢度噶啦。我每一日就係起身出去掹下草啊，然後行下吹下風啊，俾太陽曬下流下汗啊，即係然後我就發覺原來其實好多嘢真係最簡單嘅時候，你先真係最 taste 到生活嘅嗰種樂趣。如果願意捨去一啲所謂物質嘅慾望啊，或者覺得原來有啲嘢係可以簡單地去生活嘅，咁其實香港仲有好多選擇咯。可找到那方，雙手滿載花盛放，田野到處飛翔，如像最初簡單快樂是嗎？其實我好早起身㗎，不過我就唔使出去搭車咯。我會 hea 下，做下瑜伽啊，即係整個早餐食啊咁樣。part time 咯，啲 freelance 咯，去入去學校教下啲興趣班啊，室內設計啊，即係有啲工程揾我做，咁樣揾人一齊做咁樣咯。好唔穩定㗎喎，幾千蚊又有，幾萬蚊又有咁樣咯。有嘢做就出去做嘢咯，冇嘢做就喺度煮下飯啊，煲下茶啊，同我房東一齊即係傾下偈啊，好神仙嘅生活啊！其實呢個上面就係麥徑10段咯。聽唔聽到水聲啊？生活就咪用呢啲咯，呢啲水
好過咩啊？好過東江水啊！我特別調皮咯，曳嘅。即係細個咧，其實我係有啲 ADHD 嘅。你叫我坐定定喺度做嘢咧，係好大鑊㗎。即係對我嚟講好辛苦咯。我有返過好多份長工，但係我返啲長工都唔長咯，補埋都有5、6份。保險返得最耐㗎，返咗2年幾，係。不過都係頂唔順。保險背後 sell 緊一套價值觀就係、即係你嚟儲錢，你嚟做啲保險 plan 咁樣，你就即係你人生無憂啦。講到好難 sell 呢樣嘢，因為我自己都唔信。咁你點 sell 咧？我記得我1年年收入8萬蚊咯，8萬啊，好辛苦啊！即係做保險，身光頸靚，走去捱麥當勞啊。當時雨傘運動啦，就係保險公司咧係完全裡面嘅人咧係唔會提呢件事啦，咁好似平行時空咁樣咯，好似冇事發生過咁樣咯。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幾恐怖嘅，我唔想喺個咁樣嘅環境裏面工作咯，我亦都唔想成為一班咁樣嘅人。呢個咪就係當年保險嘅時候着嘅咯，係啊，當年哇你一黃晒啊，嗰啲褸啊嗰啲喺齊度㗎啦。有冇話點解仲要留住唔抌咗佢咧？係咪諗過要翻去以前嘅生活啊？應該唔會 ，never。呢度咧就200尺。你交租要幾多錢？幾千蚊咯 ，under 5000咯。如果呢個價我出嚟喺市區租個劏房咯，但係我而家呢一度我可以有一房一廳咁樣咯，咁仲有個花園咁樣。我呢度係喺山上面咧比較涼爽啲咁樣咯，咁所以我屋企係冇冷氣。有冇得上房？有得上房㗎，仲好貴添。佢唔方便在於其實附近冇乜鋪頭買嘢嘅。其實市區咧計埋行咁咪等車咧個半鐘到咯，就出到旺角。哦，如果日日搭車咧係辛苦嘅，係啊。嚟啦，摸兩嘢先。學校啊？嚇？學校？未啊，咁我等你出去啊。即係我去嗰學校唔係普通學校嚟嘅，係一間比較另類啲嘅教育嚟嘅。咁同埋會參與一啲自然教育工作咯，會帶啲細路一齊生火啊，煮下嘢食啊。呢個爐咧就係用泥土做嘅一個自然建築啦。咁佢其實係一個焗爐啦，亦都係古老嘅一建築嘅方式啦。可以去到300幾度啦，一開爐可以煮到幾十個人嘅飯嘅咁樣咯。柴火啦，會有柴火嘅香味啦。我同啲朋友一齊做啦，咁樣。天福，屋企冇蛋啊，借隻蛋嚟啊！唔該晒。煮咩啊？煮咪求其炒隻蛋咯，食飯咯。實有，你講到得正。好啊，攞一隻。我哋呢度其實幾家人嘅啫嘛，全部都 friend 嚟噶嘛。好啊。我放棄咗好穩定嘅收入喎。某程度上，你放棄咗一啲 image。父母冇壓力嘅。我父母唔會。咁有冇拍拖啊？有啊。咁我而家嘅女朋友係大家都認同嘅價值觀啊。我拍過幾次拖咯。有啲時候係啲女仔覺得冇將來咯，我就有啲唔係好明白咯。係你要一個點樣嘅將來係我哋一齊去創造噶嘛，而唔係我俾你噶嘛。女朋友見家長啦。係啊，我冇一份全職嘅工，冇做膽做。只需要話俾佢聽，我經濟能力係穩定嘅，即係我唔會冇辦法開嘅。如果全部都係我呢啲咁嘅人咧，社會就個運作模式或者個狀態就唔係好似而家咁樣咯。即係你要維持而家呢種瘋狂嘅社會狀態，即係就要有咁多即係平時好似機械咁樣生活嘅人咯。即係所謂嘅上樓夢本身係即係我會質疑呢個件事本身係咪應該係一個夢想嚟？其實係一個基本需要嚟㗎嘛。即係人嘅居住嘅即係安樂窩。點會成為一個夢想？某程度上，好多人講悲哀嚟㗎嘛。其實生活可以好簡單咯，呢個生活係我最想要嘅，而我都未見到有搬走嘅可能性咯。可找到那方，雙手滿載花盛放，田野
到處飛翔，如像最初簡單快樂是嗎？喺每一個當下裏面生活咯。呢個我養咗，由6月到而家，啱啱翻嚟香港嘅時候咧，就開始養啦。咁啲人成日都話越耐越老嘅酸種越好嘅，咁佢就會越嚟越好食啦，係咯。咁我呢個唔係好老嘅啫，不過我唔可以歧視佢。麵包從來就係即係最原始嘅麵包就係酸種，咁但係因為即係一路以嚟發展快啊 efficiency 啊成嗰啲，就會有一個 commercial yeast。就係一啲商業酵母，咁就會好簡單、好容易去控制嘅。但係其實你麵粉嗰啲味道咧，其實係未釋放晒出嚟。但係當你長期去發酵嘅時候咧，你嗰個麵包咧就會有佢應有嘅香味啦。我上年10月嘅時候喺長沙沙灘接手咗間餐廳營運。咁亦都係同時住咗喺呢度嘅，係咯。咁而家業主就係想覺得可以俾1年嘅時間我去試做嗰個餐廳，所以佢係即係有個心係想幫嘅。佢最後當然會收租㗎啦。細個嘅時候，佢嗰個年代，咁佢就好窮嘅，咁佢就覺得人哋都幫佢，咁佢就會覺得幫到就幫啦咁樣咯。所以佢哋都會話唔係淨係講緊老闆或者業主嘅關係咯，佢都會話當你係女咁樣啊，特別嘅一個相遇咯，係。佢就真係幾好彩嘅。其實佢7年前喺中大社會學畢業之後，2014年已經嚟到梅窩一間麵包店打工㗎啦。仲由馬鞍山搬埋入大嶼山，佢喺麵包鋪打咗8個月工之後，儲咗筆錢，就一個人 backpack 環遊世界13個月，後來仲去埋澳洲、紐西蘭 working holiday， 喺當地都係喺麵包鋪度打工。後來返嚟香港，就嚟到長沙呢一度啦。就諗有咩想做，其實都想開間餐廳 ，eventually。媽咪期望嘅政府工咯，係咯，淨係想做自己想中意做嘅嘢咯。社會學係對我嚟講都原來都影響得幾多，因為佢會話俾你知社會嘅規範點樣影響一個人咁樣。我細個已經同自己講，我唔會俾我自己做成為一個朝頭早好早起身望住塊鏡，然後同自己講我唔想返工啊咁樣咯。因為我就諗起一個小隱隱於野嘅呢句説話，小隱到冇人知長沙呢個地方咯。我喺屋企行過嚟就5分鐘路程左右咯。咁呢度就係我住嘅地方啦。我就同個女仔一齊，同我好朋友麥 Queen 一齊住嘅。咁2個人住呢度，大概6、7、8尺，咁村屋咁樣咯 ，standard 村屋嘅大細。呢個就我間房咯。冇啊，冇乜物慾㗎。好少買衫嘅，但係都有買衫嘅，即係我買一件衫着一世嗰啲咯。可能係有時我最中意就係洗完菜之後有啲水可以潑出街咁樣。但喺香港即係喺出面城市做唔到咯。呢度我諗正常租金一層係1萬蚊左右咯。咁如果一間房可能2、3千咁樣。我1個禮拜都會出1次單，係有啲唔方便，即係譬如我一出一入咁樣要4個鐘嘅。我都覺得值得咯，因為呢度生活嘅空間係大啲，同埋你俾你自己相對嚟講，你思考嘅空間都會大啲咯。即係成日咧都會 message 問佢幾時出城咁樣咯，所以都係算人居。同埋佢其實喺呢度係當係好似佢自己一個小天地咁樣，然後佢有佢自己想做嘅嘢啦，佢好有自己諗法嘅。即係我望住佢有時，哇！呢個女仔即係可以自己 backpack 周圍去，試好多，哇！我都
即係唔敢試嘅嘢啦，跟住覺得都係我一個即係 kind of role model 嚟嘅，即係佢對整嘢食啦或者整麵包啦係好有 passion 咯。咁 at least 佢而家做緊佢中意嘢啦，或者佢揾緊佢嘅方法去實踐佢想嘅生活啦。但係就係難行㗎咯。冇賺錢㗎，其實都係蝕緊錢㗎。因為咁啱而家又開始凍啦，好悶，同埋哇星期一至五好努力地預備啲材料，原來星期六日係賣唔出嘅，咁就好磨滅我嘅意志咯會。因為我覺得唔得，一定要揾啲嘢做。咁我就諗，搞聖誕市集，差唔多聖誕節，咁我就去梅窩碼頭嗰度，自己拎住廿份三文治咁樣就諗住賣啦，同埋派一個傳單。我話我個女應該做政府工啊，做麵包鋪，阿媽都可以去做啦，係嘛？讀咗咁多年書，你走去做麵包，佢真係同我講，佢媽咪我好想喺海邊嗰度啊，開一間餐廳啊。話我第一就話咁浪漫啊！我話係人都想啦，我都想啊，係會咁有興趣做呢樣嘢嘅喎。我真係唔知道，我以為佢玩下嘅真係細細，原來佢會話諗到佢會做老細。媽咪，我會做老細嘅，佢話我將來我會做老細嘅。佢話我唔係淨係做麵包咁簡單嘅，佢個老細俾咁多機會俾佢。依家我唔想啦，我想佢繼續做得好啲，我見佢開心咪得啦。唔知係咪真係開心咧？有時會啲人話好羨慕你啊，住喺個世外桃源啊，好羨慕你環遊世界啊。但其實我永遠都係會講，其實你都可以啊。其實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啫，其實係你揀嘅啫。